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？就算時間點樣流逝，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。有人話快樂嘅時候，你聽嘅係音樂；而難過嘅時候，你聽嘅就係歌詞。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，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。我想我不會愛你，這樣下去。呼吸音樂，為你記錄。歡迎收聽星期三嘅呼吸音樂。大家好，我係安打。上個禮拜就已經完咗呢個網絡歌手嘅單元啦。今集就介紹一下樂壇嘅新勢力啊。之前嗰幾集亦都有講到一啲譚嘉儀啊、吳業坤啊、陳雷啊，甚至乎上一集阿 Henry 劉卓軒呢，其實都係一啲嘅新人。佢哋都係打響呢個唱作人嘅呢一個旗號啦。今集介紹嘅一啲單位，有啲就係唱作人，有啲就唔係唱作人。但係講到呢位歌手都比較特別啦。第一位介紹嘅歌手呢，佢本身就唱 cover 出身嘅，就一向都係以歌手作為一個志願啦，亦都有參加一個歌唱比賽。但係陰陽交錯之下呢，就成為咗而家當紅嘅一個 YouTuber。仲要踩過界咁樣入咗去 KOL 呢一個行列。最尾2018年就年初啦，亦都推出咗佢已經錄製咗1年嘅一首歌，就叫做希希講到邊啦。佢嘅班底咧亦都係以佢嚟講都係夢寐以求噶啦，有 Albert Chan 嘅監製同埋林寶嘅填詞。相信講到歌名咧就知道係邊位歌手噶啦。就事不宜遲，介紹佢入嚟啦，就係 Hannah Tam 譚杏南啊，有呢首歌希希講到邊。咦，今天睇下有什麼？邊個親你，邊個追捧，邊個街頭雜貨？真該讚的太多，只怪得我不理功課，閒日再破落。起身成沓笑點連續發帖，第4照片揀下再登線，不知何謂悶短，隨便上鏈，見跟風短信為搞發現，嘿嘿，講到邊，幾多未點預斷片來會出現，嘿嘿，沒意義，但是有諾言就容易。不記充滿怪碎事，問誰又腦筋得意，笑我了無擾事，我跟你關注到上意，想意到互樹就大拇指，光線在88我發現我唱得正確停電。可聽朝跟我把什麼？邊個激了邊個詆毀邊個反而仲惡，假消息真夠多，不過多得給我願意地增多，照足傳遞接鏈，期待發展，拿起鉸剪打算插花邊，點知原為笑片，其實爆點手機說遍全部都應驗，嘿嘿，講到邊幾多你點預斷片來會出現，嘿嘿，沒意義，但是有諾言就容易也輕變。每天不記充滿怪碎字，問誰有腦筋得意，笑我了無擾事，我跟你關注到相遇，想意到互樹做大拇指，光線快88萬8000跨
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講法，就係話而家嘅廣東歌呢，就冇以前嘅廣東歌咁好聽，不論喺一個作曲啊、一啲詞啊，或者係歌手嘅演繹方法啊，亦都有一啲唔同嘅落差。甚至乎我遇過一啲比較偏激嘅同學呢，亦都有聽葉振棠啊、關正傑啊呢啲再舊啲嘅60-70年代啲嘅一啲嘅歌曲。但係樂壇始終都係不停咁湧入一啲新嘅勢力啦，你唔可以話抗拒任何類型嘅一種歌曲嘅。咁我記得我以前喺一個 DJ 嘅分享會入面就聽咗一個港台嘅 DJ 李志剛，咁佢亦都有主持過唔同嘅音樂節目。咁佢雖然就話聽多嘅係歐西嘅音樂啦，咁但係佢都有聽唔同嘅廣東歌嘅。咁佢都有講到一句説話，我覺得都幾發人心醒嘅，就係話即使自己有幾中意聽一個舊歌啦，咁亦都要花一啲時間去聽下新歌，去感受一下而家嘅一個文化嘅。咁啊，講翻下一首歌啦，咁就係 You Jump I Jump， 咁就係李十一同埋黃嘉怡。咁啊，李十一叫做新又唔叫做新啦，咁亦都活躍喺個網絡界啦。咁啊，今日想講下黃嘉怡，一位超級巨星，第一屆出身，就上年先啱啱出道嘅啫。咁但係佢嘅歌曲呢，就偏向一啲奇幻嘅風格，咁好多時奇幻嘅風格都未必受人注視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嘅歌曲亦都受到各大嘅樂評家去認可，其中呢，又以佢喺 Quota 專輯入面嘅《美麗新世界》呢，係最為人讚好嘅。我就是喜歡跳舞，你就是喜歡跳傘，讓我送你去你的燈，請你送我軟的車，我只要揚起頭髮，你需要帶着裝備，難道不怕我問不完，繼續不能不完，誰怕誰更狠？跳出來，跳過來，跳起來，看海水多麼深，總有一號你的真；看天空多麼昏，總有你的門。親愛的女神，你總比我認真，你總比我笨，有着愛着。看高樓多麼穩，總有寒冬裡的恨；看黑洞多麼暗，有你心的天文。親愛的男神，你總比我好神。咁講翻呢首 You Jump I Jump 啦，咁呢一句呢，其實係出自一個電影，就係大家熟悉噶啦，鐵達尼號。咁 MV 入面呢，李十一同埋黃嘉怡呢，就瘋狂咁樣鬥去食臭豆腐啊、榴蓮雪糕啊、勁辣麵啊、刨西瓜啊，甚至乎最後一幕係跳海嘅。咁亦都係希望用呢首歌去鼓勵大家，勇於去踏出跳一步，唔使第二個話 You Jump I Jump， 都可以去作出你哋自己嘅新嘗試。跳起來，跳下來，看海水多麼深，總有一號你的真；看天空多麼昏，總有你的門。親愛的女神，你總比我認真，你總比我笨，有着愛着。看高樓多麼穩，總有寒冬裡的恨；看黑洞多麼暗，有你心的天文。親愛的男神，你總比我好神，你總比我們有着愛着。巴拉巴拉巴
嚟緊介紹嘅呢一位歌手呢，亦都係同 Sophie 一樣，2017年出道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就唔算係2017年嘅新人嚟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第一個作品呢就出自喺2015年。如果係 C AllStar 嘅 fans 嘅話呢，亦都知道我講緊啲乜嘢㗎啦。因為呢一位歌手呢就叫顏卓靈。咁啊，顏卓靈同 C AllStar 有啲咩關係呢？咁啊，出自喺呢個 Lovaholic 嘅 Volume 1嘅呢一首歌《戰場上的最後探歌》，咁亦都有顏卓靈同埋 King 嘅合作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嚴格嚟講呢，嗱喺我自己嘅心目中啊，佢嘅出道年份呢應該就係2015年嘅。咁佢2017年呢就叫做正式出道啦。咁就出道作品呢就係閃光。咁我個人都幾欣賞呢個作品，因為都比較有動感啊，有應該跳舞呢個風格。咁啊，但係同戰場上最後探歌一樣啦。呢兩首歌我稍嫌都係停留咗喺狂舞派嗰個跳舞少女嘅形象。但係呢，去到之後呢，咁就出咗一啲樂女啊，沒有人是孤島，同埋嚟緊介紹嘅呢一首 Baby Stop 呢，都係比較輕快啲，但係亦都係慢啲嘅歌曲。咁俾人大家可以欣賞到佢比較甜美嘅歌聲啦。咁 Baby Stop 呢一首歌呢，就係嗰個女仔去外國邂逅男仔心動嘅故事嘅。曲前嘅呢一段火車聲，淨係作曲嘅阿 Pan 呢，去為大家帶入去呢一個故事入面嘅。愛在某異國邦，腳步紊亂過麼？聽筒中有歌，順過草坡上落，寂寥在陪着我，夕陽路前遊放，車輛響了岸 ，Baby stop， 踢着冠是你麼？快樂也未見多，風聲可送爽，但送不走盼望。未來路程繁瑣，下線共鳴在講，想不得太多 ，Baby stop。一刻呼叫40下的心跳，欠了介紹，卻像似不重要，不多不少，你是我所需，所要那紛擾。一點苦笑，夾雜了些失笑，季節轉調，卻讓片刻停了，不需分曉，那默契多不經意足夠了。呢一段嘅木吉他亦都襯托到顏卓靈嘅聲線，大家亦都可以感受到佢呢一種清新嘅風格。Stop， 一刻呼叫40下的心跳，欠了介紹，卻像似不重要，不多不少，你是我所需，所要那紛擾。一點苦笑，夾雜了些失笑，季節轉調，卻讓片刻停了，不需分曉。那默契多不經意足夠了。一天轉過8萬個的寫照，與你再遇，卻沒半張合照，不多不少，邂逅也許罕有，再沒法了。No no， 一刻心照，也未算相識了，尷尬欠奉。卻又陌生不了，這種紛擾，看着你揮手淺笑可夠了。只知心會跳。咁啊，接下嚟啲歌手呢，就真係2015年出道啦。咁我噏個歌名，你應該知我講邊個啦。差一點我們會飛啊！呢一首歌呢，大家都知道係黃淑蔓去唱嘅，咁就係講緊黃淑蔓啦。咁啊，呢位年僅14歲就贏晒嗰啲新人獎啊，同埋仲要贏到金像獎最佳原唱歌曲獎。哇！呢個
小妹妹都係相當之厲害。咁但係佢2015年之後呢，隔咗2年，2017年呢，先至慢慢去開展佢呢個半工讀嘅歌唱事業啊。最新嘅單曲呢，就係2018年嘅 Fire 啦，同埋佢嘅國語版本啦，一個人的炮火。咁啊，大家都拭目以待啦，因為呢，到目前為止咧，其實係各大嘅平台都未有播到嘅，但係呢個資料上面都顯示到佢有出過呢一首歌，咁啊，所以大家都密切期待下。咁啊，陣間落嚟介紹嘅呢一首歌呢，就係那一年零一個月，咁啊，同上一首歌呢，就有一個對比，咁啊，直接講到呢一個失戀者痛苦咁樣等到下一段戀情嘅一種感覺。咁啊，雖然個歌名就係那一年零一個月，咁啊，但我相信呢，每個人呢都會隨時間流逝呢，去聽完呢首歌之後呢，都會改翻佢呢個歌名嘅。你會改佢做1個月、10年，定係成世呢？是我嗎？為何仍然耳邊可聽到共某位擁抱那力度，問在那天失去了溫度。留時間，為何流行愛歌總會繼續數萬個的爭執告白，動人煩惱，哪位比我好？何時可以給我找到那一位他，連續快樂片段讓我忐忑跟牽掛，能識穿那未來嗎？原來不安有嗎？聽說一次分手處於低洼，就像寄夢與自信心的一種掙扎，誰知道失戀代價能難免多少嗎？覺仍能再花100倍任性，為某位心貴之奮力，未懼挽手不會太穩定。是你嗎？傳聞談情也可100次餘力，在那刻呼喊過後，換來回應是最佳風景。何時可以給我找到那一位他，連續快樂片段讓我忐忑跟牽掛，能識穿那未來嗎？原來不安有嗎？聽說一次分手處於低洼，就像熾熱過後便有段冷靜休假。如果我整裝待發，原來還可出發。最大浪漫，在400個的夜晚，自愛覺得了燦爛，這很蠢了嗎？何時可以給我找到那一位他，連續快樂片段讓我忐忑跟牽掛，誰把心世上遊覽，誰人真心有價？只信戀愛不可變得簡單，寂寞放任怯懦或勇敢也是奢華，聆聽更驚心動魄，原來還可優雅。尋一個他。咁啊，最後一位介紹嘅歌手呢，就係鄧小巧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有去過樹人新傳電台嘅一個 live show 呢，咁亦都可以聽到佢現場演繹嘅一啲唔同嘅歌曲。咁佢嘅作品呢，我哋覺得都會係一個引起到治癒嘅作用啦。咁我覺得呢啲治癒心靈嘅一啲作品呢，作詞人其實功不可沒嘅。正如 Promo 所講啦，你開心嘅時候會聽歌曲，你唔開心嘅時候會聽歌詞，所以咧作詞人咧喺呢一 part 咧都係功不可沒嘅。
咁呢一首由周耀輝填詞嘅《將沙拋給一片海》呢，亦都係表面上呢，就係話寫一種垃圾信息俾人忽略嘅一個感覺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再慢慢細味呢一種歌詞呢，咁亦都可以理解做呢個世界上面缺乏咗一種真正嘅溝通啊。咁亦都好驚自己講嘅嘢冇人理，就當做俾人就透明嘅。咁結束呢集之前呢，就送呢一首歌啦，《將沙拋給一片海》。咁嚟到下一集最後一集呢，咁亦都希望帶5首我自己最中意嘅歌曲去送俾大家。唔知大家亦都有冇啲咩嘅選擇呢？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心水嘅話呢，咁都歡迎大家去樹人生存電台呼吸音樂2018第一季嘅 Facebook page 去 inbox 睇下有啲咩歌曲想我喺呢一集度去播出啦。好，咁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最後亦都送上《將沙拋給一片海》呢首歌曲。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見。息間的交給息間，世界太寂靜，鳥在笑，獸在喊，通通不要應。虛空的交給虛空，世界靜默認。我是我，你是你，通通不要應。將沙拋給一片海，將風吹給一抹雪。如想即興，即管去即興。只需喜歡一個人，不必識得千個你。講我想講的，卻害怕傾聽。一雙手交給手機，到處有衛星，盾在轉，箭在發，光纖的見證。一顆心交給心扉，到處有浮萍，似漸近，似漸遠，光速的歌聲。將沙拋給一片海，將風吹給一抹雪。如想即興，即管去即興。只需喜歡一個人，不必識得千個你。講我想講的，從沒有傾聽。山邊彷彿千片海，天邊彷彿千抹雪。能苦不認，彷彿強迫症。只需喜歡一個人，原來只需喜歡一個我。講我想講的，從沒有傾聽。將沙拋給一片海，將風吹給一抹雪。只需喜歡一個人，原來只需喜歡一個